幾錢啊，老細呢度？380。咁再嚟呢度就生菜，咪仲有葱，佢哋係會種埋一齊嘅，生菜同埋葱明啊嘛。市場嘅熱鬧啦，除咗有呢啲賀年飾物賣咧，咁啊梗係仲有賣餸噶啦嚇。呢度啊賣生埋一鹹酸咧，啖湯飲落去咧又爽啦。佢咧啲湯底啊係有少量藥材味，但係就真係冇去到絲書路咁濃藥材味嘅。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就係星期五，哇！終於唔落雨，出翻啲太陽光啦。嗱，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康蒙路啊。咁啊話説咧今年嘅花市重新復辦啦，但係咧荔灣區啊或者講老荔灣呢度啦嚇，就以往係會喺荔灣路嗰度搞嘅，咁啊封晒路嗰種啦。咁啊但係時至今日咧佢荔灣路都仲未封路搞正式嘅花市，但係咧就會好似以往咁樣啊，就擺啲檔口劃出一定嘅位置，就俾一啲花農咁喺呢度賣下花、賣下年桔嘅。嗱，好老實講啊，其實以往都係有咩疫情咩成之前都係有嘅。咁有少少似走鬼檔啊。至於今年咧就更多係用呢一種咁嘅形式官方劃個位置俾你，咁啊俾啲錢，然之後你就可以喺度擺檔賣花。嗱，我哋面前咧就有一個啦。嗱，呢位靚仔係揀到個心頭好成盤咁樣揸住，咁然之後咧呢度係好多桔嘅。當然，雖然你話同我哋早幾日去到芳村嗰啲比，咁梗係有差距芳村啊嘛，係咪先嚇？呢度係荔灣老城區咁啊，但係都確實有唔少嚇。我哋而家面前咧就叫城光匯，即是咧以前嘅新光百貨門口，咁啊佢哋喺度咧都劃定咗一個位置嘅。咁喺呢度附近咧，亦都有為數不少，譬如龍津路成條路都有好多啦，又或者各方向西華路亦是如此。今日呢集影片我就會帶大家過嚟呢度睇下嘅。咁啊唔知啲桔幾錢咧？我買問下先嚇。佢下邊嗰啲擺住咧開價就80，咁啊呢啲咧就爭少少啦，個樣個果又冇咁靚嘅，38蚊有交易咋。咁地下呢啲咧就要3位數㗎啦。咁啊我哋過去睄埋啲蝴蝶蘭啦，等我睇下先，睇下老細有冇寫住價先。睇唔到喎，我哋揀盤，譬如話最細嘅呢度呢幾盤問下價錢。嗱呢個就530蚊，咁啊呢盤就靚喎。幾錢啊，老細呢個？380。咁我輕輕睇過啦，大家應該都聽到啦嚇。蝴蝶蘭就真係我今年去過寥幾個花場見過最貴㗎啦。嗰盤佢捧住咧就380蚊。咁啊，如果我哋去翻芳村嘅話，大概嗰盤可能講下價，可能2嚿水樓下都搞得掂㗎啦嚇。咁啊當然啦，佢呢度係整到好企理、好精神嘅。就芳村嗰啲咧，就可能你真係要慢慢揀。以往我哋傳統所講嘅花市咧，就一定會涉及一樣嘢叫封路。咁啊，荔灣區呢度冇封路，不過咧亦都有幾個大嘅公園裏邊有搞過，譬如之前同大家去過嘅荔灣湖公園啦。咁啊，其實咧仲有文化公園亦是如此，據說最熱鬧啦就會喺文化公園嘅。咁啊，當然呢幾個地方咧，都係必須要到18甚至19號之後先至開幕嘅。荔灣湖公園就已經開幕咗㗎啦嚇，但係佢係叫水上花市。咁然之後咧，好似呢一種咁樣嘅擺街邊賣嘅劃咗地方嘅賣花嘅地方咧，就為數不多。不過我就知道咧喺陳家祠門口亦都會有一個。當然今日係未開幕嘅，我哋既然都嚟到啦，不如過去睇睇佢啦。話説咧，最近以往荔灣路嘅花市咧，就梗係陳家祠廣場啦。咁佢從1月18號開始舉辦嘅。咁到時咧就會有鮮花擺賣啦、年桔啦、甚至乎一啲年貨啦、即席揮毫，各種都有嘅。係咪好似以前嗰啲花市咁嘅感覺咧？咁而且咧呢度係唔需要封路。嗱，好老實講，好似啱先嗰種咧。我細個係住西湖路附近嘅大南路啊，咁咧我係唔需要，我哋屋企咧唔需要好辛苦咁行花市，行過買啲翻嚟咁啊擺下得嘅。只係當時住得比較細啦嚇，咁及後大個咗啦，搬嚟咗大南路啦，咁你要再買花咧，確實係啱先嗰種係比較合適嘅。以前而家揾啲走鬼檔買啦，咁及後咁慢慢
街道啊各種咧就劃咗啲位租俾啱先嗰種商戶喎，咁佢哋就可以喺度擺客賣客咁嘅。咁有時候咧仲會送貨上門嘅，不過要揾嗰啲人幫手拉上嚟咯。話咁快咧，我哋嚟到陳家祠廣場門口，咁啊我暫時見到咧，淨係擺咗幾個橙色嘅遮雨棚嘅啫，咁梗係啦。呢條影片拍攝嘅時候咧係13號，咁啊嗰個活動咧係18號先舉辦，咁啊咩都冇。好咧，到時可以喺度擺個迎春花市咧，就好似官方所講咁啦。古典又浪漫啊！個 slogan 幾好啊！咁啊時至呢個鐘數咧，啲小朋友就喺度玩下活動下咁樣樣，無他㗎，因為咧已經放假啦。再嚟，因為呢幾日落雨咧，廣州已經開始回藍天啦。而家喺戶外，大家就唔係好覺啊。去到室內啊，小心啲啊，因為咧嗰啲地磚啊好容易跣嘅。好，咁我哋終於翻到嚟荔灣路啦！正如先頭所講，今年呢度咧係會封路擺花街嘅，非常有幸地，我喺佢有花街嘅時候咧，我喺呢度做過2年嘢，公司搬咗過嚟呢邊，當時係封晒路嘅，過癮㗎！老實講，未搬過嚟呢度做嘢之前咧，我真係未行過呢個花街，真係唔好意思啊！咁過到嚟之後，發現當然你都係又係嗰句，你同西湖路嗰啲真係冇辦法比嘅嚇。但係都 OK 熱鬧啊！甚至乎如果你話講廣州3大嘅話，西湖路啦，第2嘅濱江啊，第3啊荔灣。其實我中意荔灣呢個多啲嘅，但係感覺上咧就濱江嗰邊就會闊落啲，因為佢有一邊就已經係望住個珠江河噶啦嘛，咁闊落啲啦嚇，見仁見智咧。好，經過不遠咧，我哋嚟到小梅大街，我哋喺呢度穿過去西華路睇下嘅，順便又睇下街坊市民收工買餸嘅情景啊。不過可惜今日個老婆冇陪我嚟，咁啊冇辦法啦。又睇下近期佢呢度有咩變化。其實話時話，我都好耐未嚟過啦。對面好似開咗間新嘅餐廳喎，呢個係食粉麵㗎係嘛？三棟天。咁嗱，而家呢個鐘數咧5點半，天亦都慢慢開始黑啦。咁大概6點鐘就已經黑齊，我哋揸緊啲，快啲過去睇睇。咁經過不遠咧，我哋嚟到小梅大街市場呢個暫且我咁叫佢啦嚇，其實都冇乜一個正確嘅名啊。因為咧呢邊呢個市場咧就室內，我哋不嬲唔入去。通常係老婆喺呢個市場買嘅，咁見到還 OK 啦。不過好老實講啊，可能會唔會係未收工？呢陣時係咩原因咧？感覺上咧唔係好多啫喎嚇，咁過有嗰啲有啦嚇，西關牛雜呢邊咧就賣菜啊，以往時好鬼熱鬧，擺晒出嚟嘅喎。今日咧可能檢查衞生啩嚇，個前邊賣蔗咧，仲有啲利是封啊、福字啊、揮春啊嗰啲賣嘅。好老實講啊，我之前喺疫情嗰陣咧，咪又嚟過一次嘅。喂，當時比依家仲熱鬧，仲墟冚應該講下。不過咧賣雞呢檔都仲喺度嘅嚇，嗰啲雞咧走晒出嚟啊，好生猛，好精神嘅。咁隔離賣番薯，再嚟面前呢度咧就真係唔係政府劃位㗎啦，佢就真係擺幾盤喺度嘅啫。咁咧我所講以往就係呢種啊，我哋會喺呢啲地方整盤吉翻去咁嘅。咁呢啲就冇明碼實價，我啱先去問過啦啊。最左邊嗰盤細盤但精神65，喂 OK 貴喎，我都幾貴喎。譬如話啱啱我哋喺城江湖門口問嗰檔啦，都好似係50幾蚊啫嘛嚇，即係細嗰啲啊，細嗰啲咁貴咁快咧。我嚟到西華路啊，我哋穿過康宏路嗰個路口，過去對面嗰邊睇，一路行過去就係金花街市場啦。嗰度咧就算冇花賣冇年桔賣咧，都好熱鬧嘅。過去再講啊。咁我哋終於嚟到西華路啦咁成日我話西華路好多美食啊放記，唔到坐滿人喎，好多咧門口咧都冇乜人嘅喎，唯獨係佢食嘢要搭到，好似連隔離檔嗰啲位都霸埋添食腸粉啊，真係交關。你話唔講又講下關於啲疫情啦，大家都仲記得呢度發生嗰個事情㗎啦封晒路，封一半封一半咁。時至今日咧，暫時我睇見好熱鬧嘅嗰啲餐廳啊，各種都開翻齊，天寶食坊啦、富記啦，全部都開翻門啦。而且重點唔係開翻門喎，係有人食嘢喎。而家未夠，天都未黑，富記咧80啦，咁都當然啦。
佢係食魚蛋粉。我哋繼續行咁啊，差唔多去到金花街市場入口啦。嗱，又係嗰句啊，啱先話啲餐廳多人咗，喂，市場感覺上唔似話好墟冚喎，咁啊或者再行前啲就可能熱鬧啲啦。到再講啦嚇，仲有呢個口立濕啊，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呢間鋪頭咧？好多啲口立濕賣喎。我仲以為興興旺執鬼咗添，原來唔係，搬到375號啫。咁啊搬咗去前邊嗰度喺前邊嗰度咧。我之前嚟興興旺食過一次啊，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你話好食到癲咗咁又未至於，但係啲好老傳統嘅味道啦。以前喺御武街未食過，趁住仲有得做就試下，還 OK， 有人情味。既然嚟到又睇下啲鋪頭，喂，燒臘世家竟然關咗門喎，真係奇怪啊！都好想試，冇辦法啦，做咗咁多年都係要捱唔過啦。咁隔離石磨美食睇上去唔算多人有幾位街坊坐喺門口啦唔係喎，又熱鬧啊！嗱，我哋入去市場兜兜先出翻嚟 ，OK 熱鬧喎。雖然未知都話水泄不通，入唔到咁，但係咧可能呢邊平啲嗱，而且仲有大花衛蘭啦，我而家終於識啦，我翻去查過啦，大花衛蘭係啊。就係呢種幾精神喎。平時好似係賣嗰啲唔知咩果嗰度咧，而家咧就變咗賣揮春啦，應該都係一度攞貨嘅。至於呢邊咧就賣水仙上邊咧仲有嗰種叫豬籠草取個靚嘅寓意，豬籠入水啊嘛，係咪？仲有紅掌再嚟碌柚葉都有黃皮葉3蚊雞啊！好，我哋繼續行啱先竟然仲發現碌柚葉、黃皮葉添，5蚊嗰啲好啲5蚊嗰啲好啲。再嚟呢度就生菜，仲有葱，佢哋係會種埋一齊嘅生菜同埋葱明啊嘛，係嘛？至於入到嚟呢度咧，賣牛雜叔出行力展啦。咁咧牛佬好似都仲有開門嘅至於最熱鬧咧、最過癮就梗係呢邊啦，睇下係咪需要買啲好嘢翻去問下價先。睇先有呢啲福字2蚊雞咋，仲有呢啲掛住嘅添，掛住呢個好喎。老細呢個幾錢8蚊OK 喎，5塊喎，有5福臨門咁樣樣。仲有呢個兔仔係睇唔到幾錢兔仔5蚊雞我買咗呢個兔仔，佢係2個嚟啊，我唔拆開啦今年兔年啊嘛，輕輕喺啲窗花上面掛下都幾好啊。5蚊雞咋，真係抵玩喎！再嚟竟然發現咧，呢度有盤桔個盤靚啲嘅呢種，但係個果感覺冇咁靚譬如面前呢啲係68。如果市場嘅熱鬧啦，除咗有呢啲賀年飾物賣咧，咁梗係仲有賣餸噶啦呢度賣生蠔全部都係生蠔1蚊隻咁交關，唔係啊嘛，7蚊隻我睇咗爭好遠佢1蚊隻得掂嘅再嚟呢邊有銀柳同埋蝴蝶蘭10蚊一箱，呢啲係靚嗰種嘅，咁你可以買呢啲翻去 DIY 啦。仲有長壽花。咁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咧，繼續賣菜係咪好 mix 得好交關咧熱鬧真係好熱鬧，應該咁講係好有市井味，即是話嗰種差唔多過年嗰種氣氛因為咧有時候你唔係過年咧，有啲嘢你唔會買，你唔會幾時嚟買盤桔3月份咁冇可能噶嘛。譬如好似呢啲咁盤都唔同噶38啦、48啦，呢邊就58密啲嘅。至於面前呢啲20蚊就一槍，佢係有幾多個花冧咧？我睇下有1、2、3、4，都 OK 多花冧喎，上邊仲有2個未開添。咁我哋繼續行蝴蝶蘭我就真唔買嗰啲留翻俾老豆買我都係買下呢啲咁嘅啫。繼續行咧，我知道金屏大廈門口就有嘅，或者咁樣，我哋喺前邊往左轉轉過去睇呢度市場過癮，可惜個老婆今日真係身體不適如果唔係嚟到呢度咧，佢又會買好多翻去嘅啦，超級熱鬧譬如話佢經常幫襯嘅龍龜燒肉啦，23蚊斤，老闆娘好似賣晒咯喎準備收工咯，成盤嗰啲蝦賣添，46蚊一斤。呢邊咧特價漫遊就26蚊斤，抵玩噶都。呢度幾好喎，而家咁噶，和安街呢度通常呢度叫和安街咁咧嗰啲菜販都會寫晒價錢以往咧其實真係唔會嘅，以往咧咁你問幾錢全部寫晒價錢譬如話18中年牛8蚊斤，
又或者番茄啊4蚊斤，咁啊輕輕貴啲啲咁多啦，同西朗市場嗰啲比啊，仲有連江紅橙8蚊斤，呢啲差少少菜心1蚊啫。我隔離咧就賣福字同埋福字熱鬧啦。再嚟，通常過年之前咧，我哋都仲有一樣嘢要買嘅，就係呢個出入平安啦，係啊，10蚊15蚊都有，咁啊平時都可以買啊，當然。不過呢度咧就永遠都係塞車嘅，大家睇下收車渣啲都唔好揸入嚟啊！好喲，咁有啲小販又會喺度擺下嘢啦，條路又窄啦，電雞又多啦，咁咪會塞車咯，好正常嘅。咁我正式嚟到金平大廈門口啦。好老實講嚇，呢度係有一個官方劃定一個區域喺度擺花嘅，賣一啲賀年嘅花嘅。咁但係裏邊都有不少，咁所以咧外邊賣啲乾果啦，大家睇下係嘛，幾鬼大袋啊嚇！睇有啲咩好嘢啊？嗱，譬如話有瓜子啦，有花生啦，好熱鬧喎，又有糖果啦。咁啊點解要食花生瓜子啊？話說係咁樣，我跟個老婆翻去佢哋嗰啲阿叔阿婆嗰啲屋企啦，喺農村嘅村屋裏邊嘅，唔好叫農村啦。咁然之後咧，佢哋一定係咁嘅。好似係新正頭新正頭嗰日咧係唔可以掃地嘅。咁你去到人哋屋企拜年咧，你就係會食瓜子呢啲，食完就掉落地下啦，叫拗銀呢個2個字我都唔知點樣做字幕啦嚇，拗銀嚇。咪要掟落地下，踩到污糟邋遢、碎濕濕，再加埋落雨咧，哇！咁啊好過癮㗎啦！就好似而家地下咁啊，你食完啲瓜子掟落去喎，跟住又踩到污糟曬，唔可以掃地喎。咁啊時至今日咧，城市中屋裏邊咧就確實係比較少咁做嘅。以前就算喺市區一啲舊屋成都會咁，尤其老一輩咧。咁再嚟既然講得佢呢度似一個擺賣點咧，竟然全部都係賣呢啲家用褲啦，10蚊條褲啦，咁好老實講呢啲咧就都係市場裏邊過癮啲。好，咁金花街市場咧就簡單行過啦，確實非常熱鬧，好有市井味，好有老廣州嘅市井味啊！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又肚餓啦，啱啱好6點，亦都係時候去食飯。去邊度咧？我哋梗係留低喺西華路街有啲好嘢食嘅。我哋去到前邊先講啊！我想去珍珍啊！好嗱，終於到啦！哇，呢邊咧就加團咗啊！呢邊又唔算好多人喎。呢個位係我噶啦。我哋去點嘢食先？今日食豪啲啊嚇，珍珍啊嚇，牛腩豬腸粉同埋牛三星湯喺度食。我嘅嘢食就送咗上嚟啦。首先咧要咗一碗牛三星啦，同埋啫啫粉，講下價錢先嚇。呢個啫啫粉好似係30蚊嘅，呢個係25蚊嘅，仲有呢個睇下評論就知㗎啦嚇。可能有時候唔記得，總共使咗58蚊，都比以前貴咗好多啊！好老實講，呢個就係我對眼就不過即便如此，大家睇下個啫啫粉先啦。首先咧佢哋呢度嘅招牌菜係咪啊？牛腩仲多過粉嘅喎，粉仲好似俾得幾少咁啊！過嚟仲有牛三星湯。不如我先試下個牛三星湯先啦，再嚟牛三星湯咧，一定係要配呢個嘅嚇，配咗呢個先至好食嘅。咁再嚟珍珍咧，其實咧你哋話咁鬼貴啊，好似其實咧係食呢種氛圍，你就要坐喺樹底品嚐下呢啲味道。咁你話貴唔貴？確實同以前比6蚊碗嗰陣咧，就真係貴咗好多咁但係咧為數不多㗎啦，好似呢啲鋪頭試啖湯先啦。真係唔同㗎。再嚟如果換著以前咧，佢哋冇咁多服務員醫嘅話咧，其實你仲係要自己去攞呢啲，你要睇住佢落嗰個牛三星仲過癮啊！依家睇唔到啦全部送上嚟嘅。啖湯真係好爽啊！再加埋啲鹹酸咧，啖湯飲落去咧又爽啦。佢咧啲湯底係有少量藥材味，但係就真係冇去到絲書路咁濃藥材味嘅。但係咧，絕對唔鹹啊！
跟住咧你就要咁樣食嘅，買起一紮牛三星，裏邊咧係乜嘢都有嘅，一定要有韭菜啦。今日好似錄得過咗少少啊。其實咧有一個原因係俾我擺咗一段時間，咁將所有三星塞落個口。喺呢個時候咧飲啖湯，咁人哋做得好食就梗係賣得貴啦，而且咧啲料都唔少啊。咁啊不過咧牛三星咧就唔係話食多料嘅，就係食味道嘅。佢啲味道真係幾好嘅。尤其咧，如果你話好似我啱先所講嗰幾間咧，佢啲三星都做得好，真係爆咗嘅。不過如果你一講話要食埋其他嘅美食，譬如追腸粉咧，咁我冇咯喎，就真係只有佢呢度嘅啫。而且咧，佢哋嗰啲三星都做得好爽口啊，絕對唔會話好硬啊，咬好耐啊。我食過啲好硬嘅，就唯獨珍呢度係確實真係唔錯。又或者咁講啦，綜合水平係好好咁啊，而且咧生意越做越好啦。咁啊點講咧？你話價錢貴，如果你話真係平咧，自己翻屋企煮啦，係嘛？買三星幾錢啫，係嘛？但係你話人哋煮埋俾你有咁嘅氛圍，真係難得㗎。而且咧價錢貴咗之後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唔會咁難食得到。有時候咧嚟要等位咧就好冤枉啊，或者快食啊。好，三星我食得七七八八，擺陣先，然後留翻去最尾補翻食一啖。咁但係咧，其實咧，好似我呢種食法咧並唔係太好啊，因為三星咧浸咗湯太耐咧，佢係會變硬㗎。咁咧，至於呢一個咧，因為佢有個鐵煲保住溫㗎嘛，佢唔會變得好凍嘅啫。但係試試佢啊！最正嗰個做法咧，應該係先食晒三星，因為份量實在都有點多啊，跟住再食呢個，因為有個鐵煲啊嘛，咁鐵煲佢又唔會凍嘅。咁咧都試試佢啊嚇！咁啊，但係咧有個地方咧又係我自己厭尖啊，我啊唔係好中意珍佢哋用呢種粉嘅嚇。真係唔係太喜歡，其他一切還好，就係呢樣咧就都係嗰句啦。我自己對呢樣嘢要求係好高。至於牛腩咧，就做得好，喺我心目中有幾間啦嚇。松桂路嗰間咧，再嚟咧，其實仲有一間連鎖店都做得幾好嘅，我成日去食，不過冇拍片嘅，就係太平沙真係做得幾好嘅。咁咧，佢哋呢度咧起碼睇上去質感夠勁，夠大份嘅。即使啱先呢嚿咧，肉多肥少都好咧，都係好腍嘅。嗱，你話如果啲粉好似失色啲喎，啲牛腩啊補翻晒啲分啦，係嘛？啱先嗰嚿比呢嚿仲要鞋啊，睇個樣啊，但係咧食落一啲都唔係。如果你話喺廣州咧，你揀3間俾我咧，堅記，但係有時出品咧就標忽啲。第二個咧就我啱先所講嘅松桂路嗰間啦。咁啊，再嚟呢間亦是如此。咁至於連鎖店咧，就佢嗰啲汁就芡打得多咗啲，咁啊糊咗啲，但係味道都確實真係唔錯嘅。咁啊，仲有咧，佢哋嗰啲辣醬都係好好嘅。堅記辣醬就好啦，好老實講啊，真係比較一般嘅嚇。太平沙都係好好嘅嗰啲辣醬，咁但係呢個辣醬咧都唔嘢少嘅。佢又唔係太搶，太平沙嗰啲係好搶嘅。點解我咁記得？因為我中午就食過一份啦嚇，好搶嘅，佢會令到你後段都覺得好辛苦，一定要擺喺後段食嘅。但係呢個就唔同，即使好似我而家咁樣點落去咧，食起身咧都唔會太辛苦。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地方咧，我係好中意佢哋唔會搞到好鹹啊。有啲鋪頭老字號咧，因為佢始終人手不足唔知咩原因啦嚇。佢好食歸好食啊，但係你一定要朝頭早去食嘅。邊間我唔講啦嚇。好食就歸好食，但係一定要朝頭早去食。點解咧？佢個湯汁滾到晏晝咧，咁好鬼鹹喎。佢呢度咧就唔會啊，大家都知道呢個鐘數都6點幾啦，係嘛？一樣唔會，一樣。以前我食唔到啊，原來係咁喎。佢裏邊咧應該係落咗甜醬嘅，真係唔記得啦。次次你嗰啲咩咧三醬腸粉嘅名，雖然啲腸粉都係嗰句我就如果喺呢兜嘢裏邊要講最低分咧，絕對係腸粉。但係其他全部冇關數，好過癮喎！點解以前都發現唔到佢好似有一個老朋友喺身邊，佢身上有一個好大嘅優點，譬如話佢佢老粗咁，但係其實佢識畫畫，仲有國畫嗰種咧但係原來係咁過癮喎！
買呢時候咧又再飲啖三星湯，經過多方努力、千辛萬苦啊，終於將呢碗牛三星食晒。雖然貴，但係真係份量真係交關。接落嚟我繼續食埋呢個豬腸粉啦嚇，都係嗰句啦，擺咗一段時間冇令到佢話變凍嘅。咁啊再嚟，而家我先發現一樣嘢啊嚇，佢又冇話一汪油咁喎，真係俾心機嘅喎。雖然收咁貴，唔係話咁 hea 嘅喎，係嘛？不過再嚟啊，試條菜啊嚇，因為如果係鹹底嗰啲咧，我一定唔食嘅啦。你坑我都唔食，試試佢咧，喺呢度係走咗去添。OK， 真係絕對唔會話好油膩，我老婆好驚嗰種喎。咁我哋成日食菜話要咁樣整啲油出嚟浸嗰啲水啊，咁呢個就唔使嘅，絕對唔油嘅。再試件牛腩先啦，不如呢件好啊嚇！哇，一定要點滿啲辣椒醬。超滿足。有辣味啊，超滿足。再整魚腸粉。Hello， 我又食飽飽啦，大家睇數啦，點咧？好唔好食？大家應該睇唔到噶啦，應該感受唔到噶啦。咁啊，但係咧人情味咧就好過人嘅，唔知大家幾耐未嚟食過咧？咁啊，我都好耐啦嚇，諗唔到嗰個腸粉係最驚喜嘅。好老實講，腸粉係最驚喜嘅。好啦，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你哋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